做乜嘢啊？好舒服。嚇？壓你隻腳仔啦！你隻腳仔唔得閒噶啦，冇褲着個褲冇咁好掗噶啦。冚翻住先，仲有腳腳喎，係咪啊？因為佢咁講法，只有係佢細個都有問題，最大佢7歲。佢大喺中學唔使啊嘛。好舒服係咪啊？又有一種自己開始努力的一種感覺。我諗住多啲喺香港發展唱歌呢個事業咧。你知唔知啊？嗰啲細路仔食埋晒啲撈撈舊舊嘢，喺嗰頭住嗰啲帶佢翻大陸買餸。應該唔係喺嗰頭住嘅。咩啊？唔係喺嗰頭住㗎。喺邊度住啊？喺呢度讀書啊嘛，去到嗰頭㗎。我喺度讀書啊。搞掂，咁啊。